家好，我係四眼仔啊！而家時間係4點、5點、4點35分，目標我睇唔到，都仲未攞得翻。代你講話月中遊。今日我哋就去鹿頸直升機坪，我哋仲有個嘉賓，就係阿曹哥、阿鴨哥先啱。我哋就要去上嗰個直升機坪嗰度睇日出。係，我係非常之中意睇日出嘅，爽！而家佢喺前面新田村嗰間七仔等緊我，我係又遲到，不斷地遲到嘅。呢個就係鴨哥。哇！馬騮絲啊，黐線！哇，好撚臭啊！哇，好撚恐怖啊！我睇到啊！呢度啊！啱啱上去就精神㗎啦！而家因為你向住鹿頸直升機坪出發，呢條路都尚算平坦嘅，頭嗰段哇又撞到蜜蜂。到，呢個就係直升機坪啊！睇下到啦。我點啊？講下咋，仲有啊，繼續啊！呢度咯，咁大個望唔到啊？睇薄啊！嗱，開始啦！我都慢慢咋。又慢慢嘅，死啦！我而家已經爆偈咯喎，係啊，爆偈啦！屌差人肉頸喎，仲要未食嘢喎。好攰啊都。39-28。係啊，真係好攰咯。我上次揾阿泰同我上，佢上完之後發爛渣，因為邊逼。好扯得唔夠落嚟。點解？39-28。好踩過。呢度？係啊，辛苦嘅係。仲有404，啊5都爽啲。幾辛苦啊！屌！你講我啊？好啊！媽，放我升啦，準備。爽啊！我屌喎！爽嚟！仲未完喎！嗱，樓下公廁啦。
小心啊，唔該，唔該晒。哎呀，唔該你啊。未啊，仲有幾個彎。唉，仆街，冇得拍啦！嚇！呢度咧其實都叫幾難上，長過樟樹灘好多。到頂啦！好攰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直升機坪，嗰度咧轉咗入去。呢首第幾次啊？第3次上嚟。呢度拎第1次上，哇，好撚扯啊！嘛？冇反應嘅佢，完全唔攰喎。嚟咯！好攰啊！攰，講經啊！哇！我呢度睇得出幾好，夠高。瞓低部車先。好撚污糟，部車要洗㗎啦。油蚊，哇！下面好多蟻啊！啊！花啦！仆街！唉，攞隻個電攤先啦。咁型得唔得㗎嚇？
下自己隻碟啊？有興趣摸下自己隻碟啊？真係好興咯！就係錄鏡食早餐，冇乜特別嘢影啦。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，支持下前面嗰位小朋友，唔係小朋友，大朋友嚟嘅，老過我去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。